咁我哋傾傾就係981中心啊，咁就係咧呢個 Ocean 嚟嘅，佢就話有冇力上翻30蚊咧？佢話佢自己中線咧都幾好誒，佢問你中線睇唔睇好芯片股咧？芯片都係國策支持嗱，但係呢個咧有啲 QK 嘅，即係啱啱啊呢一個禮拜六個 iMoney 入邊我都係咁寫，國家喜歡你扶持你，就唔代表你可以去打劫人嘅，咁、因為咧。你而家好明顯係見到嘅，點解芯片明明芯片半導體係國家好需要去依靠去打美國佬嘅，去打貿易戰嘅，因為美國唔俾你啦嚇，咁你要自己去研發去生產啦。但係情況仍然都仲有啲好似譬如話防止汽車芯片抬價呢啲咁嘅政策出嚟咧。喂，其實呢個係順國策嘅板塊定係逆國策嘅板塊咧？好多人都問嘅。咁當然從頭先話齋，喂，從嗰個國產啊，自己啊生產啊中國芯，從叫做要對衡啊美國嘅制裁，其實一定唔會打呢個板塊，但係一定唔會俾你為所欲為咯。啊，中意你唔代表你可以做咩都得咯。因為佢都中意汽車噶，啊國家都扶持新動啊新嘅新能源汽車嘅，但係個問題係在於，咁你而家不斷抬價，我啱啱都見到個新聞講法就係血芯就唔係代表咧炒芯，炒芯嚇咁啊，即係你啊人哋扶持你，你就走去嚇閹割啲汽車股啦，你咁樣嚇將個車汽車芯片抬到咁高，咁人哋個成本咪唔得點？咁所以咧，你都要同時保護翻汽車股。所以近呢幾日嘅震盪咧，某程度就係反映緊呢啲嘅矛盾啊，又中意又唔中意啊，又愛又恨啊。係。咁啊嗱，但係咧有樣嘢咧，就係大家需要啊 note 嘅，就係咧業績後嘅表現，往往咧係好主導性。其實遠啲由522 ASM 你已經見到業績後係高開低走。跟住啊，中芯呢只都係業績後係哇，係半年嚟最大之陰燭。咁你已經知道哦，咁短期仲有乜嘢炒咧？你就問自己啦。當然keep 住上升 ，keep 住順應國策呢啲，某程度已經係細水長流，就唔係短線要佢一日半日爆半成嗰只。咁所以立家中芯，我建議持有咯，但係咧未買咧，我想睇定少少，因為佢咁喺業績之後陰一棍咁大嘅落嚟咧，即係圖表你而家望落去就哇似唔似最左手邊1、2月嗰時啊嗰、那個一月頂位咧咁樣？咁嗰時又係哇，去到高高，仲要尷尬，為在於嚇、啊、都係差唔多嗰啲價，就整支大陰燭。咁啊係麻煩啲嘅，咁所以就未買唔買啊，想溝唔溝？有貨嘅話，我睇翻大概其實就技術上就應該睇翻，譬如25.5半嗰啲位置咧，唔跌穿咧，你都死頂住嘅，因為佢都係突破咗下降軌嘅。係咯，即係同埋技術分析上都真係想請教下你，因為譬如上個禮拜見到咧，即係有個射擊之星，跟住有支大陰燭，咁啊大家都覺得見底向下，唔係見頂，跟住向下啦，咁啊但係又爆升翻上去喎。咁其實應該點樣解讀呢幅圖咧？應該係覺得佢向下定向上咧？其實係嗱咁樣啦。射擊之星是啱的，因為當日衝到高高都可以失手開市價，呢啲嘢一定要唔係叫你抌嗱。凡係升，我話知你早晨之星定夜晚之星定咩星都好，叫咩冇所謂。係個升嘅問題，升咧係待變嘅啫，升冇人話一定係逆轉嘅。我寫書都係嘅，今日陽燭，聽日升，後日都可以繼續陽燭。升只係代表一個角力。因為有人去推上，有人壓低，先至會搞成有上影有下影，最終都係喺好似扯大籃喺翻中間咁。升就係咁嘅意思，冇人話代表上面強定下面強，但係升代完出嚟係陰咧，咁呢個咧就確實真係可以喺嗰日走噶。係啊，喺嗰日走，老實講，你唔應該後悔。哎呀！唉，我俾個陰燭走嚇走，係啊，走咗有兩個大陽燭喎又。好啦，陰完之後，老實第二日嗰啲叫技術上咩咧？叫做曙光初現，
洋燭在低位開出嚟冚一半，咁叫曙光初現，都係代即係某程度都唔係實實正正噶。嗯，不過冚一半有冚一半嘅把握，好過冚少少咁樣咯。嗯，其實正路再買咧係應該 next day， 因為經過一輪糾結之後，佢終於又以洋燭地破翻當日嗰、那個。我成日都講，我淨係計燭身嘅啫，我唔計任何影線嘅。咁好啦，所以第二日嗰個較少嘅啊洋燭仔啊突破咗 next day， 而家嗰個箭嘴下一日嗰個箭嘴咧，嗰、那個係啦，呢、這個燭身咧，其實嗰日咧就正式叫做破翻之前嗰位。咁、嗯、當然啦，你又要承受哇出完業績之後低走。咁而家使唔使止蝕咧？老實，而家你見唔見到就啱啱拍正喺當日牆上影線射擊之星？其實老實講啊，嚟到呢啲位咧，大膽啲講，佢好有可能就會揾得翻支持，因為佢當日都肯喺呢啲位度破，所以咧呢啲位咧，如果唔係陰燭啦，我真係唔會教大家喺陰燭裏面買嘢，因為點知今日陰，聽日仲會唔會進一步陰咧？如果喺呢啲位開始打升啊！甚至乎又再開陽的話咧，咁又揾到新支持啊！我又冇乜擔心呢只嘅，因為都係純國策嘅板塊，同埋都係龍頭。咁呢啲位如果捱緊價嘅，盡頂啦，將個止蝕位擺翻喺大概就係陰陽嗰日25.5阻緊嚇，跌穿先走。嗯，係咯，咁啊留意住啦，即係因為中心即係受國策支持嘅中國心啦，咁但係即係之前有啲中美角力嘅時候，佢都係其中一個風眼啦，所以都要留意住新聞啦，即係除咗睇圖之外。